早晨，各位聽眾，歡迎大家收聽我哋3086集嘅 Dead Air。Hello，叫我介紹一下先，我係奇 B，我係方中 Sir，我叫小黑，我係老佛爺。好歡迎大家啊！琴日咧，我咧行呢一個唔講得名，我行一個鋪頭啦，跟住我揾緊啲蠟燭咧，跟住揾到一個咧好奇怪嘅味啊，係黑色嘅，你估係咩味？屎味，屎味你會點啊？坑渠係黑色嘅咩？唔係喎，但係要香嘅喎，係嘛？肯定係香㗎啦。點解一定係香嘅啫？蠟燭未必嘅。嚇唔會有人買啲臭嘅蠟燭翻屋企啊嘛？蠟燭黑色嘅咩？唔係紅色係白蠟燭咁。睇下你要咩蠟燭啦，唔係中秋嗰啲。我揾到一個係香煙嘅蠟燭。俾你哋會買咧？嗱，呢啲真係香煙啊！唔係特登，咩香煙唔係第一下聞咧，因為其實係 Elsie 俾我聞嘅，跟住邊個係 Elsie 啊？唔係 Elsie 啊！我冇話你喎，但係我唔好意思，我個朋友嘅 Elsie 唔得咩？對唔住，我係對唔你喎住，對唔住，我激動咗。唔緊要，唔緊要，我原諒你。我個朋友啦，Elsie 啦，跟住佢就懟俾我聞，跟住我聞啦，跟住我其實係覺得 OK 嘅嗰陣味，係咧我覺得唔臭嘅，其實可以接受咯。係啊，你哋上網有冇見到有其他得意味嘅蠟燭啊？我見到一個咧 KFC 炸雞味嘅，係啊，之後同一系列仲有呢個賽馬會味，我唔知啊。因為賽員工馬會咩？即係咩啊？唔係啊，員工嘅福利啊！ KFC 我會自己買翻咯，等佢冇炸雞嗰陣時都放我個炸雞味。搞錯啊！點啊？你講另外聲。你好想其實你屋企有幾嚿係點緊係嘛？唔係乜炸雞味係嗰種炸雞味定係嗰陣油味啊？有時入去嗰啲 KFC 嗰啲即係嗰啲有陣油煙味係啊，嗰油啲炸雞味啦，萬年油嗰啲味咧。應該啦。我以前喺麥記度做得臭過，成身係臭你喺麥記過翻屋企。做過咩？係啊，真係係啊，真係㗎。 ？Really？即係係真係有陣油味咯，即係炸薯條嗰啲味咯。係啊，如果嗰隻我諗好難接受啊。唔得啦，入冧冧。講完嗰個蠟燭之後，咁你湊住沖涼啦。我頭先啱啱喺上網啊，見到有一個咧係 bacon 味嘅蠟燭，唔係 bacon 味嘅蠟燭，忘記唔到佢。點解嗰 bacon 味啲嘅味全部都係嘢食嘅？係嘢食，我諗先啲人中意係咯，啩先吸引到人啊。係咯，即係嗰啲搞堅密嗰啲嘢咯。我見到個番梘係 bacon 味咯。有冇人中意食 bacon？我麻麻地，因為我唔中意 bacon，唔嗯係有冇好油你唔會想有嗰陣味一直唔係你沖涼都係嗰種油，唔係咩？係咯，咁咪沖完涼你咪會唔會有嗰個感覺，好似好油膩咯。你明明沖涼滋潤應該係咯，滋潤但係你都啊嘛仲係搞到好似好油咯。太潤啦。係唔係我驚跣跣親啊！太油啊，一陣笪親喺個浴缸度，着完衫啲衫黐喺個身。瀡走晒係。唔係，但係美國人真係超中意 bacon，因為我除咗揾到呢個番梘咧，係仲有呢個牙膏同埋潤唇膏㗎。哇！太誇張啦嘛！牙膏同潤唇膏我想試下 bacon 味嘅喎，你都試下。牙膏可以試下嘅。其實嚇潤係啊，潤唇膏係咪即係你搽完之後唔想食嘢噶嘛？即係當爆咗咁啊？咪即係踩豬油膏落去嗰個嘴嗰度咁啊！等於唔使。但係好難，我硬係覺得嗰個你即係你牙膏嗰個薄荷味嗰個 concept 已經入咗腦，你變咗一種嘢食味，好似你係仲好似係未唔乾淨，好似未係冇完成到嗰個步驟咁樣樣。咁唔係嘅，兒童牙膏都冇薄荷味啦。咪但係啲嗰啲甜味啊嘛。但係唔會係嘢食，唔會係一樣生果咁鹹嘅慘味嘢食係咯，咯鹹咯，又唔係唔會係有時鹹嘅嘢。鹹嘅嘢都會啊嘛，有鹽味啊嘛，海鹽牙膏啊嘛，唔係，但係你哋會唔會試先？如果真係有個咩牙膏，試下唔區啊。可以。唔係，頂唔順啊但係我諗我嗰晚係會個心會刷多一次囉攣，牙我都瞓唔着咯，我都會想刷多一次牙。未必係我都啷一 bacon 啷味咯。如果自己中意食嗰啲嘢，可能會 OK 嘅。譬如話 wasabi 味，哇！wasabi 咩咪直接攞 wasabi，你咪想今晚試下，可以試下攞。唔係攞攞少少 wasabi wasabi，跟住撈落去啲牙膏度咯，即係搞翻重口味好重口味切喎兩殺菌切兩嘢落殺菌啊去。唔係，但係日本仲有其他味嘅牙膏喎。章魚燒味，係啊，章魚燒味有冇興趣試咧？但係都鹹鹹地喎，咁就唔知會唔會怪怪地係咯，嘅咋。即係唔習慣咯，諗。係仲有茄子味添，我諗迎合翻呢個中國人嘅味道。魚香茄子啊！魚香有冇豆腐火腩腩？？有冇豆腐火腩味啊？唔知啊，呢個真係。但我諗牙膏都係甜咧先。哦，先我吸引啲知啦，我知佢嘅牙膏點用嘅啦，即係咧，你用一支巨大嘅牙刷，之後擠一坨呢個章魚燒，之後再擠一坨呢個茄子，之後一餐飯啦已經， bacon 咁你有一碟餸嘅感覺，之後嗯一齊插落個口度，食完一餐飯減肥，好複係雜喎，啊咁成個唔錯味道。啊但係如果牙膏有冇諗過係有兩個頭可以擠嘅咧？
兩個頭，即係頭同尾，即係通常係得一即係方便邊嘅啫，啲咁解。方便啲。去得快啲。係啊，係咯，有咪用得快啲。係咯，可以，啊點解咧？因為有時你喺個底嗰度咧，你個尾咧啲懶鬼通常咧，嗱，我不嬲喺中間截嘅，我自首先，我不嬲喺中間度截嘅，邊度有個突出嚟嘅話，我就截邊度。唔係，但係你總會擠到去到好尾嗰啲，你唔會想慢慢喺度拱去係拱出嚟呢啲就㗎嘛。係住喺一齊嗰陣時嘅痛苦。當你見到隔離嗰個人同你嘅習慣唔一樣嗰陣時，到係，廁所見到嗰支牙膏已經係你有咁非嘅經歷嗎？常之有，梗係有啦。你叫咩名話？你理得我叫咩名？我唔知你同屋主叫咩名。我同我屋主叫譚係詠琪。現任嘅同屋主嘛現，任下哇，係開名添啊！現任嘅同哇！我屋主。戥你個同屋主陰公。啊，男仔買俾女仔女朋友一齊刷牙，一人揸住一邊。有一個牙刷我哋一兩個頭齊我哋一齊但係要好係咪但係要好好嘅溝通一陣，大家一齊撳得太大，要一齊知道成面都係。哇！我覺得係一支牙刷係有兩個頭會開心啲喎，咁樣唔係牙膏兩咁我想知邊支就嘛？點刷？冇好用啊即係點解兩冇用個喺兩上面㗎嘛？邊兩邊喐咁樣。咁你係咪要長呢啲先知牙刷？個喂，呢個可以係愛嚟。如果一樣咁長，你咪好即係好貼咯，即係貼得太就係想誇張。貼咯，唔係咩？唔係喎，點樣似咁先一 sweet 啊！支牙膏兩個頭？咁你點係？樣伸入去刷啊？你咁講係咩意思啊？一支牙膏兩個頭，唔係唔係牙刷喎。而家牙哇刷你要成支牙膏諗到一步落去啦已經。主持人唔該集中少少啊！一支牙刷兩個頭，係你話噶嘛係咪？係啊係啊，咁點樣伸入去刷啊？刷後面嗰啲牙嗰陣時，再諗辦法啦，我諗呢個互相遷就一下咯。咁你個廁所好大嘅好大功課嚟嘅，朋即係兩友，個人桌頭嘅嘢通常都係冇乜用噶嘛。係啦，唔係我覺得可以係我一個即係嗰啲婚禮咧玩新郎新娘玩啲新人嗰啲 game，其實可以諗下咯。雙頭牙刷。係啊，雙頭牙刷哇，咯，好難互相遷就呢個功課幾好啊。但係你淨係我驚佢哋你淨係見唔成分貨婚禮，你咪好難 sell 出去咯。唔係嚇執笠都似喎。啊都 sell 到都得嘅，呢個世界咁多人結婚，幾好啊呢個係咪啊？呢個 OK 啊。得啦，有人早要結婚嘅，係咯，呢個必需品嚟嘅係。人生必經嘅階段。揀咗講漏咗啊番梘仲有有一個個啊好特別嘅番梘講漏咗啊！你係咩番梘啊？用加底味隔得底味你會用嗎唔係啊？嘛邊個嘅隔得底味？唔知啊。係有一個咧係用脂肪啊，脂喂，係咪肪整㗎俾唔係先俾一堆架底，你分得出邊個係架底唔通？用自己嘅家底味，成沖到成身都係家底你沖涼嘅 purpose 去咗邊度啊？好嘛？沖涼嘅 purpose 唔知去咗邊度啊？通常有啲架底係香嘅咧。哇！救命啊！搞大香，唉，我唔想評論，我哋冇幫啊！呢個啊好吸引啊！呢個係藝術家啊，係用自己嘅身體嘅脂肪哇果然係做藝術家番梘啊！哇！我諗我可以做好多個番梘，好期待你嘅出品。你要用嗎？我整咗你有冇用啊？ OK 啊，你整咗出嚟先啦。不過呢但係有咩佢嘅好處先？點解要用脂肪等我睇下先嚟做乜有冇啊啲健康嘅？我知以前咧，好處呢個講真有啲傷感。嗰個咩？你俾人抽嗰啲脂肪唔係唔係，嗰個叫咩？咁唔係傷嗰個叫咩？感，佢開心添啦。集中營啊！係猶太人個集中營，佢哋真係用猶太人嘅脂肪嚟做番梘，點解咧？即係，即係唔好嘥資屍體源嘛。係啊，唔好嘥資源啊嘛。但唔會發臭嘅咩？唔臭，佢哋話好香好滑嘅，嚇，咁邊個用啊？佢自己用翻啊？德國人用咯，即係嗰啲哇嚇，佢軍人咯哋知唔知㗎？佢哋知啊，佢哋即係有知有好多好都想用多其他產品啊，即係用頭髮織嘅地氈啊、人皮做嘅整燈啊髮菜，etc 咁樣嘅哇人體產品啦，咁樣咯。係啊但佢呢所以個夠晒環保啦，係咪？係啊，佢唔想浪費啲但係都屍體。咩係幾貴下打仗喎嗰啲時好恐怖間時候乜？嘢幾貴喎！我而家睇緊呢個啦。而家呢嚿番呢嚿番梘幾貴下嘅。好似係，啊，佢話咧嗱，佢首先咧係要自己做咗吸脂嘅手術先嘅，跟住咧然後攞咗嗰啲脂肪啦，咁就加咗咧，其實佢加咗其他成分嘅，咁佢加咗椰子油啊、薰衣草啊、嗰啲茶樹油啊，仲有其他化妝品嘅成分，咁佢25%咧就係嗰個人體嘅脂肪嚟嘅。但係咧佢就話其實但係總之你個心理關口要過得到咯。佢話其實咧洗咧係同其他普通番梘冇分別嘅，咁但係咧但係抽佢脂肪嘅，係1000蚊美金一嚿。但係抽脂肪嘅手術係幾貴？好大嚿嘅。我諗佢1000蚊就喺包含咗嗰個手術費係啦，個手術費嗰度我諗就係咁咁啊抵咯。啦！係啊，但係如果大家想慳啲嘅話咧，另一個嚇我見到係母乳啊，母乳嘅香梘，人奶啊，人奶香梘啊。佢話因為原來咧人奶咧，如果我諗佢整咗出嚟之後咧，咁你知佢媽咪好中意整咗一包人奶出嚟㗎嘛，但係佢就話第二日唔係好知，唔係好知。我話俾你聽啦咁，跟住佢話咧，通常第二日咧就唔飲得㗎啦已經。跟住佢話如果你將呢個人奶變咗做番梘嘅話咧，
咁佢就可以儲到1年咯。咁咪已經加好多化學嘢入去㗎係啦。係個番梘可以用到1年。番梘可以用1年。哇！哦，係啊，幾好㗎，佢話好滑㗎喎，洗完。不過佢都係貴過但係如果你其他有。嗰位媽咪有多剩嘅話，唔會俾個 B B 飲咩？都話揸出嚟真係壞咗飲嘥唔到，飲唔晒。飲唔晒太多啊！佢話如果俾人，佢話擠咗出嚟，如果唔及時飲，好難保存 B 到 B 第二日。會唔會撈亂擺落口食？我諗佢會即聞到個係俾個味差 B 唔 B 多沐。浴，即係用翻嗰個番梘幫 B B 沖。係咯，佢會唔會無啦啦沖緊涼啊飲咗啲水？應該唔會有嗰陣味嘅。點係番梘嚟嘅嘛？唔會想有番梘睇住水。你個細佬啊，唔該，生咗出嚟睇住佢嘛。但係佢不過呢個咧，佢係第一嚿呢個番梘係最先喺台灣度發現，即係佢台灣做嘅，佢係台灣嘅母乳協會發起嘅。有啲咁嘅協會㗎。仲有咩產品啊？佢哋有啲咩活動？去咗咩產品？我去咗人奶雪糕，哦。人奶雪糕同埋聽聞都好似好貴下㗎，收40蚊一個。 40蚊，你講緊係美不過而家差唔金？多，哈根達斯一杯都差唔多。哦，美金啊！你講。美金啊唔通你覺得我講緊咩？台我喺幣咯。度諗緊台幣。港幣。咁都嚇好平啊我未飲過人奶，我真係唔知。唔即係而家，唔係即係我印象中我唔我當你飲知。過，你唔記係得啫。我唔知係咩味嘅咧，即係佢其實同雪糕可能真係差唔多味。我真係我冇試過。不過佢呢度網上佢都係話，即係啲人都係話要嗰個心理關口係好緊要咯，即係你要衝破個心理關口，你捽講你都唔知捽可能啲嘢落個身，係咯，可能唔講唔知。不如上網我試下嘅。買一嚿翻嚟，然後試下俾某啲人用。問你話俾你聽會滑啲嘅，然後睇下佢洗出會唔會真係會滑啲咁樣咯？OK 啊，下次俾你試下。好啊！我哋係時候插翻首歌啦。咁我哋今日請到個歌手呢，就係我哋本台主持人呢位奇 B 小姐嘅。係啦，咁我哋係我歡迎大家點唱，熱烈我哋嘅電話係我哋歡迎大家點唱啊！大家打電話嚟呢一點唱個電話點808得有3600條線，大家可以歡迎打電話嚟。我哋而家已經收到一個觀眾來電啦。聽眾，我哋接聽眾來電啦。唔係我咁多 fans 啦嘛，已經我哋好多 fans 㗎，係啊。你睇唔到出面咯？喂，係啊，你咩啊？貴姓啊？你貴姓？啊？我姓陳嘅黃女士啊，陳女我士。陳嘅黃女士，陳黃女士你好啊！你老公姓黃定你姓陳啊？冇所謂啦呢啲嘢。係啊，歡迎你啊！我哋今期節目嘅第一位嘅打到成功打到入嚟啊！係啊，好難得犀利㗎，我哋千挑萬選啊，幾千人打入嚟㗎，揀到你啊！係啊，我哋今日有呢個點唱嘅環節。請問咧，你想聽阿奇 B 唱啲咩歌咧？你識唱啲咩歌先？咩都識唱，我諗真係。係啊！口氣咁大我哋唔識嘅話咧，阿小黑都識嘅。小我哋黑好多人才喺呢度。唔緊要，今日係今日係奇奇 B B 唱唱，係啦，冇錯啦。咁陳黃女士，你想點啲咩歌？係黃陳女士啊。唔好意思，黃陳。我呢位主持你真係好唔尊重啲聽眾。我係陳黃啊，陳嘅黃女士。你而家即係話聽眾唔啱啦，係咯係咯。你話比如佢聽眾差輪對唔住翻你嘅我錯。聽眾呢個黃陳女士，唱首廣東歌咧係你想嗰啲 TVB 啊，唔知 TVB 啊，主題曲嗰啲啊，主題曲。嗰啲暗星啊，嗰啲二三流歌手嗰啲嘅是但啦。我啱啱想三仲歌手鐘嘉欣，你講啲咁嘅嘢，我唔敢唱喎而家。嘉欣 B B 好啊，之後我哋可以即刻我哋揀咩我都係唱嗰首噶啦，隨便揀。咁你唱啦，快啲。妹妹你坐船头，哥哥在岸上走，恩恩爱爱，牵手棒悠悠。妹妹你坐船头，哥哥在岸上走，恩恩爱爱，牵手棒悠悠。
謝你，多謝多謝你支持啊你，多謝有機會打上嚟嘅話，我哋仲收電話嘅話，我一定會係啊，一定會接到你嘅電話嘅，盡全力。咁好啦，我要去買餸啲飯啦。買餸啊！買餸你老公等緊你啊！係啊，你又知我老公，一定有老公嘅。係啊，黃生嘛，記得㗎啦。好啦，你冇去都揾過俾你㗎，你放心啦。好啦，係咁啦，拜拜。哇！啊頭先嗰嗱，個頭先咧聽咩咩過呢個黃陳女士咧，我有一個產品咧，真奇奇怪係好想推怪咁咩介俾佢啊！就係個番梘啊！我個產品真係好想推介俾佢。真愛 bra，係啊，真愛哇 bra，即係人哋都話有老公啦女性嘅恩物啊，更加需要啦。想知個係咪真愛嘛？哇結咗婚先嚟知，遲得滯啊嘛！搞錯啊！唉，人一世物一世，點樣都有啲遺憾嘅。咁呢個真愛 bra 有咩特別咧？呢個咧係女性戴嘅，咁個特別咧。好特別喎，太特別啦，係咯，事關呢個 bra 不嬲都係男性產品嚟嘅。嚇係咩？嚇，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哦，咁有啲肥嘅都可能有需要嘅。係啊係啊，其實有男人有嘅咩 bra 噶啦，有有咗好耐噶啦。我好似揸車見到隔離有個人踩住嘅單車，佢真係帶住，我都望咗眼，我即刻擰翻轉頭。真係有噶，真係有噶。喺街度，你要唔要試下？佢真係冇咁嘅資點格啊即係冇而家佢咁嘅身形點戴啊？即係咩？即係要未有真係要肥到係要承托住。係啊，唔係咯，美因為觀唔係因為啫，你出於美美唔觀係㗎，條理由腰唔好嘅，其實你嘅負荷太重，條你腰講你講邊個？條腰唔係我話，如果你負荷太重啊，條腰講會個男人啊會痛啊，個男人啊諗乜嘢啊？我以為你有相熟嘅男士有呢啲咁，所以我唔知啊我嘛。唔我開得名我唔知嘅係咪因為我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健康理由，不過我知道出於美觀嚟講，有啲男人真係戴 bra 嘅。但係我嗰次見佢就遞個 bra 出街喎，即係佢冇着面衫嘅唔喎。係啊嘛？嚇，佢捲咗人背勇心敢，啊！喂，你肯定嗰個係男人先。呢個係重點。好緊有數要啊緊咁我哋呢個真愛 bra 咧，俾女性啦，已經好特別啦。咁仲特別啲嘅咧，就係咧，佢會自己解開。點解咧？點解咧？佢係日本出嘅喎，咩啊呢個日星空啊本咧成日都有啲咁特別嘅產品嘅，真奇怪係。嘅發明貼。新產品。呢個 bra 咧係要同一個手機嘅 apps 咧一齊用嘅，咁咧佢可以 detect 到你嘅心跳係幾多。真係咁我諗係咪如果個電話冇電，即係除唔到個 bra？咁應該都唔係嘅，你知道心跳跳得快，我諗佢都會係啦。佢做運就因為動唔小心，哦，咁就呢個真非常之係要買翻嚟試下。啊！咁我哋下次試完個結果會公佈俾大家聽㗎啦。係要唔要影係相啊？，都可以喎。可。以，係啦，邊個做？冇佛嘢啦，梗係。都係邊位？喂，係啦，咁呢個 bra 最重要嘅係咩咧？佢咧，當你嘅心跳咧，當呢個戴 bra 嘅人咧，心跳去到一個，譬如話170啦，咁佢就會覺得。 170，我諗你入醫院啦，唔好再諗住解開個胸圍啦，係嘛？我估170啦，去到170嗰陣時咧，就説明咧你遇到呢個真愛啦，所以你嘅心跳跳得好快，所以個咁你 bra 有會事啊，跳得個咁 bra 會勁。自己咁樣彈開咗，咁你個 bra 就跌咗落嚟啦。咁如果你唔啊想，就算你見到個真愛，但係唔想，唔想有呢啲唔想俾人知咯，係咯，咁無啦啦你個逼住焗住你要表白啊嘛。呢個矜持噶嘛。但係都麻麻地喎話呢個明呢件內都睇係咯衣，呢個喂，講明呢件內衣咁，即係你外面都會可以令人好尷尬嘅喎唔係呢個呢件事。堅力真係麻麻地啊！我唔係咁中意啊呢個。唔緊要，我哋仲有一個減肥嘅 bra，係咩？係點㗎？聽聞係 Microsoft 出嘅，嚇係啊， ，Microsoft 係啊，但係呢個聽翻嚟嘅咋吓，佢係話咩可以控制你嘅食慾定唔知乜鬼，總之就係你戴嗰個 bra 咧就可以減肥噶啦。咩係點樣控制法先？唔清楚，話咗佢聽翻嚟，我梗係唔係咁清楚嘅。好啦，咁我哋下集再講啦，嗰個就。哇，另一個都好巴閉嘅喎，呢個我又係上網揾到咧，又係俾女仔着嘅。跟住呢個咧，佢就係好似係單車褲，但係因為佢單車褲好鬼韌咧，嗰啲咁嘅質地啦。咁佢咧就係一條底褲嚟嘅，但係佢係剪唔爛又除唔甩，佢入邊有個暗扣，你自己先除得甩嘅。咁呢個咧其實係剪唔爛防性侵內褲咯。
咁你係咪哇唔錯永遠都唔使更換嘅底褲？唔咁喂係即係唔使替你咁樣講換。嘢，我唔知你個人嘅喜好喎。唔係，對唔住，我中文水平有少低。即係點樣形容？即係你真係你到即係着咗唔知幾多年，就要買啲新噶嘛？咁呢個係咪即係又自己唔咁你爛又？係咩底褲？我諗你相信都係要都都要要換嘅，即係哦都係要換嘅。同呢個可唔可以防性侵都唔可能你係咪慣咗着到穿窿先唔要？唔係，呢唔係度講喎，我呢個大家咁熟。好 open 嘅我哋，唔會我哋冇限制嘅呢個節目。喂，原來咧佢仲話咧個褲管咧係冇辦法拉落嚟啦，移動啦，跟住咧咁你行路咪好辛苦？係佢話如果你越拉越緊添，哦，係啊，可能攞嚟減肥添啊呢條。吓，即係你不停一路行一路拉自己條底褲嚟減肥，咁樣係嘛？但係如果你呢個譬如真係唔知你有時人有三急，真係好急，會唔會講乾人呢啲？個真係唔知，有三急不我諗你係你自己可以整到個暗扣但會唔嘅會即係除嗰時好麻煩，即係好難先揾到嗰個位去除定點？呢個真係唔知喎。唔係點樣喺入邊啊？咁佢有咁個特殊嘅暗扣咯，喺個褲頭中間。嗯哼係如我諗個位果如果嗰個賊定唔知乜鬼嘢好有心機，都可能揾到。佢咁有哇！心機，除非你唔都走掙得甩扎啦，我諗我我諗你唔掙扎佢先可以揾到個咁嘅位。唔係嗰啲你睇電視唔係好興有唔好睇咁多條嗰電視啦啲手巾定咩咧，揞住佢個口，跟住暈咗先咩嘅咩？哦，咁可能 set 密碼鎖啩，我真係唔知佢個扣係點樣 work 喎。點解你要講到呢個社會咁恐怖？咁真係有啲咁嘅事發生嘛？啊好啦好啦，咁唔係我諗咁呢個就係啦，你着唔咩？係，即係我諗緊佢盔甲都佢冇用佢嗰個安全性有幾高啫。你又講對喎。喎。佢要焗暈你先帶個人走嘅話，咁我諗都幫唔到幾多，我諗咩都幫唔到㗎啦。係咯，但係即係呢樣嘢係我唔知邊度出嘅咧，呢個我都冇睇到，唔知係邊一個國家發明嘅一個防狼嘅底褲。一講開就講啦，我嗰日咧你真係好多事情發生，每一日。係啊，我你嗰日24小時唔係肯定唔啊，我過你翻工費好鬼得閒，我成日上網 search 嘢，所以我嗰日咧上淘寶啦，咁啊揾下睇下啲咩喂得意嘢買下咁樣啦，跟住真係俾我見到咧，有一樣嘢係1000蚊㗎，喺淘寶買1000蚊係咪好多下㗎？咁我哋要問下一個大陸人啊，本老佛爺咧就係來自北京嘅，係啦，有北京口音啊！長基北京啊，咁呢個1000蚊其實都唔算貴，但係亦都唔算平。喺淘係咩？喺淘寶淘1000蚊去寶喎，淘寶唔係好平嘅咩？咁比1000蚊貴嘅都仲有嘅，你整啲咩名牌手袋啊，名牌車啊，名牌車都有買得買，到車啊唔係啩？淘寶係賣車㗎，淘寶有車有樓賣㗎，你樓想買嘅都有得買㗎。一折嗱，不過幾百蚊我信佢喎，因為我睇完呢一個 website 講賣嘅嘢咧，我真係覺得淘寶真係咩都有得賣。係啊，淘寶只要你諗得到，冇買唔到嘅嘢，你有錢就得㗎真係啦。呢個真係有錢就萬能嘅世界嚟嘅。首先不過我講呢個先啊，佢1000蚊啦，佢係買30日裏面買咗10件㗎吓，佢存貨咧係有哇點啊？呢個過18千萬10萬，有387240件，係一顆星星的命名，適用於任何場所嘅禮物。即係一張證書，我諗係咪啊唔知？喎，佢冇點樣成交啊？點樣冇話粒星咧消失咗啊？點樣售後服務係冇㗎？但係賣出咗10件，而家評分咧係有4.9分嘅。係咪自己買翻㗎？有可能唔知啊，喎一顆星星自己買嘅命打名手啊嗰啲喎，即係懶浪漫嗰啲自己寫嗰啲 comment 咧啊，有粒星星係你個名。送俾人啊！唔知喎呢個真係。仲有另一個咧仲誇張，係賣8個8，係賣出咗57件，存貨係有113件。佢係國際非牟利機構來華招募火星永久居民嘅參與券，巴閉咧！咁咩？即係包唔包機票先？呢個真係機票冇，哦你真唔真實係冇人知啊！但係咧最奇怪係有57個人買咗啊！我覺得呢個先係巴閉啊嘛。 8個8唔錯啊！呢個價火星錢喎好意頭啊！我哋上網賣埋呢個下半程。當你去咗火星後悔，上翻嚟地球嗰陣時，我哋買埋下半程嘅參與券，唔係後悔券俾你。 O K 啊，後悔我覺得可能即係地球太危險啊，即係火星都即係8個8買個希望都好啊，可能啲人8個8買個希望會唔會太火星多靚仔太啩？便宜啊！真係啦？來自星星的你，佢都唔係嚟自火星嘅，唉，你估外星人應該靚仔啲嘅。係可能呢個熱潮之後，喂，仲有一個勁巴閉，你個北京人啊，我話俾你聽，北京誒，有咩買？北京人啊，北京啊，100蚊買咗8件童子尿，
佢童子尿不特止，仲要精英童子尿，精英點為之將會係啊，精英？精英10童子 A 尿嗰，啲啊，唔知可能哇係屈咗尖嘅應該係。成績表攞出嚟對係啊，一對。即係佢個張相咧係有個樽啦，跟住寫住童子尿咁樣咯，係100蚊一樽，有咩係用途啊8個人買咗，佢存貨咗1992件添。佢有冇講佢個有咩功用 selling point 係咩？冇啊，可我諗能睇得多戲咯，啲人藥睇戲用啩多，真係冇嘢揾嚟搞。平時睇你攞嚟做咩？辟邪啊？有咩用唔？係捉鬼嘅咩？我唔知同你同知道捉鬼嘅捉鬼咩？嗰啲話唔係咩？哦，咁你真係睇得電視多，我唔知啊。呢個真係唔知喎。但係真係淘寶係一個但我想知點樣揾翻點樣驗證到個篤嘢係邊個？呢個真係唔知啦，冇啦，冇幾多錢㗎啦啊？呢個嘢100蚊啊100蚊買個希望咯，有？100蚊，幫啲人攞醫病啦，買篤尿希望啫。喂，你唔好假嚟喎！頭先你話上火星，我都覺得有希望，但係你買到尿有咩希望啊？唔係啊，啲人有時咧，即係嗰啲即係諗住嗰啲世界末日待定一樽，到時冇水飲。唔係啊，即係可能啲人咧有病咧，啲人話俾你聽童子尿可以醫到病喎，你100蚊你唔試咩？都要試噶嘛，唔係咩？係嘅你哋試唔試啊？唔試。唔係我衝破唔到個心理關口，要飲嗰下真係難啲啊！我驚飲完我仲衰。變蠢咗。係啊，今集講咗好多得意搞笑嘅嘢，所以大家真係可以得閒上網再睇下有啲咩。下集再見啦，係啊，差唔多啦。下集歡迎大家。應該我哋都做下一集嘅。係啊，收睇下我哋都睇下做咗收視3000幾集咯係一啊，我集。哋下一集係第46,890哇集咯。係啊，多謝大家支持啊！拜拜。拜拜。